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好啦，又嚟到2026年嘅6月13日啦。今日星期六，係農曆嘅4月28日。今日呢，就係藥王菩薩嘅聖誕。趁住咁殊勝嘅誕期，我哋去做啲咩好呢？去虔誠禮佛啦，食下齋啦，唸下經啦，為自己積福消災啦，咁去念多啲聖號啦，去做一啲多做布施啦，例如贈醫施藥啦，去回向俾親友，願親友佢哋遠離病苦啊，身心安樂，咁係非常好嘅。尤其是呢，近期嗰啲有病未醫得好嘅，或者係長期病患者嘅，趁今日藥王菩薩誕，咁就去多做一啲贈醫施藥嘅嘢，跟住回向俾自己，或者係回向俾眾生，咁呢，你就功德無量，福慧雙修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日咩日子先。原來呢係叫戊午嘅土馬日。就生1978年嘅人呢，就叫戊午土馬啦。咁今日佢伏吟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嗱，馬呢就會同老鼠相沖，沖一隻呢叫壬子嘅水老鼠。就生1972年嘅人呢，就叫壬子水老鼠啦。咁同時都沖一隻呢叫甲子嘅木老鼠。就生1984年嘅人呢，就叫甲子木老鼠啦。今日呢，沖老鼠之中呢，呢隻木老鼠同埋水老鼠呢就特別嚴峻嘅，所以呢要小心啦。因為呢佢天黑地沖，所以特別注意嘅。嗱，老鼠同馬相沖呢，通常應喺咩地方多呢？通常呢就身心不安啦，會桃花容易變動啦，受傷燙傷特別容易嘅。特別注意就係血光之災啦，所以要小心啦。咁就逢沖呢就必動嘅，所以呢，我建議呢屬馬嘅朋友同埋屬老鼠嘅朋友呢，今日多做善事，去捐下錢啊，贈醫施藥啊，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啊，多去做一啲布施啊，將自己運程呢提高佢，希望呢喺今日裏面可以逢凶化吉嘅。嗱，今日呢記得係一個非常特別嘅日子，就係叫做地支自刑日。因為呢年又係午，月又係午，日又係午，如果撞正嘅午時呢又係午呢，咁呢全部呢聚集喺晒嗰度呢，係非常之火旺嘅。呢個火毒最旺嘅一個時刻嚟嘅。所以咧，今日咧要特別注意啦。有陣時點解佢會有咩特別注意咧？就係自己跟自己過唔去，或者喺嗰個時刻咧會情緒咧陷入一個死胡同。尤其是特別小心心血管嘅疾病，或者係火災呢啲意外，喺今日嚟講咧，算係一個好高危嘅高發期嚟㗎。咁今日做咩嘢都好，冇必要靜心做嘢，要慢慢。尤其是自己係有血壓高啊、心血管病啲人，特別要小心啦。喺今日，因為火係聚集喺埋一堆，係非常危險嘅。嗱，睇下今日嘅30位咧喺邊度啊？原來呢個30位咧就喺北面喎。咁呢北面就千祈就唔好動土啦，因為呢佢年又係北，又係嗰個三煞喺北，日又係三煞喺北。特別要小心就係老鼠啦，因為呢北面呢係老鼠嘅方位嚟嘅。咁呢有2個時辰特別要小心啦。我哋今日就係凌晨嘅12點到1點嗰個壬子時，同埋早上嘅11點到1點嗰個戊午時。呢2個時辰呢係特別要注意嘅。咁呢今日嘅財位呢，原來呢喺邊處呢？又喺北面喎。
咁所以今日催財呢，雖然財神位喺北面，催財要特別要小心啦。咁啊，今日嘅財神時喺咩時間呢？就係早上嘅9點到11點嗰個丁巳時啦。嗱，睇下今日咩幸運嘅生肖啊！原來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兔、屬虎、屬狗、屬龍、屬蛇，都係今日嘅幸運生肖嚟嘅。咁佢哋有幾幸運呢？嗱，如果屬牛同埋屬羊嘅人呢，今日呢就有天月貴人去睇佢嘅，非常之貴人。咁啊，輪到馬騮呢就有福星貴人去睇佢嘅。咁啊，至於屬兔呢，就有天官貴人去睇佢啦。咁啊，屬老虎同屬狗呢，就有一個三合貴人去睇佢嘅。咁啊，屬龍呢，就有喜神去睇佢啦。咁至於屬蛇呢，就係有財神爺去睇佢啦。咁所以呢，今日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兔、屬虎、屬狗、屬龍、屬蛇都係非常幸運嘅生肖嚟嘅。嗱，記住啊，想逢凶化吉呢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多做善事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咁就包你有運行啦。嗱，你所做一切嘅善行，終將都回到你自己身邊噶。大家多做善事啊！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，聽日再見啦。